今次要介紹嘅呢，就係優利德 UT116A SMD 嘅元件測試儀。咁佢同萬用錶有咩分別呢？就係因為佢呢就本身就有兩個好似微鉗形嘅嘴，咁呢就會方便我哋測試一啲SMD 元件嘅線路板嗰時呢，就會好有幫助啦。不過咧，呢個套咧就好實嘅，我希望第時掹得多幾次咧，佢會鬆一啲咯。咁佢亦都送咗兩個士啤嘅測試針嘴。咁揸上手咧就都覺得 OK 嘅，都幾順手。咁但係咧就可惜咧就係佢冇背光。咁同埋咧呢個鉗嘴咧就要比較用力先用得到嘅。咁我驚咧就如果用得太耐嘅話咧，就會手震啦，或者好攰。咁我知道咧就其實有一間品牌咧叫做 Milliwear 咧，佢都出咗一隻一樣咁嘅測試儀，不過咧佢就再細啲，同埋個display 咧就靚好多，佢係用 OLED 嘅，而呢個咧 LCD， 咁所以相對嚟講呢個冇咁好睇。不過佢字呢個大啲，咁而佢呢個夾咧，佢就有磁石做緩衝嘅，咁咧個手感會好啲。不過呢隻咧就平好多，116A 咧就比較貴啲嘅，就賣138蚊人民幣。咁而我頭先所講嗰隻 Milliwear 咧，就佢應該係大約賣500零蚊人民幣到啦。咁價錢都相差幾遠嘅。咁就但係咧就 Milliwear 咧，的確咧佢嗰個設計同埋佢個使用上咧，真係方便同埋好好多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以性價比嚟講咧，呢一隻咧就冇得輸嘅。同埋咧，佢有一個 model 咧 UT116C 咧就仲平，我記得應該係大約係90蚊到嘅啫，唔知90蚊定98蚊啦。咁咧就佢個功能就比呢個差少少嘅啫。咁如果你唔需要咁多功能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選擇呢個116C 嘅。咁而佢最主要個分別咧就係116C咧就度唔到 DC 電壓嘅，但咧佢可以有負載去度電池。咁但係咧就其實我哋如果做維修啊、做開發嚟講咧，就度到電壓都幾重要嘅。咁所以咧我就揀咗116A。咁同埋咧就佢有自動掃描識別 116A， 咁就116C 就冇嘅。咁但係我發覺嗰個自動掃描識別咧，其實的確唔係咁重要嘅。其實我度嗰陣時我都知我度乜嘢㗎啦，即係話我想度電阻，想度二極管，想度電容，其實我心裏有數嘅。咁反而佢自動識別嘅話咧，就仲要多啲時間去scan 佢啊。咁變咗就我覺得自動識別就其實我自己都好少用，我自己咧多數都係會揀翻度電阻啊，度導通啊，即係個 BB 啦嚇，咁度電壓啦，電壓應該係呢度，佢有獨立嘅，不過最大咧佢只可以去到36伏嘅啫。咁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度二極管嘅。咁其實個 BB 咧都比較好用嘅，因為其實我成日都係去測試啲線路板咧，嗰啲線路有冇導通啊，邊條線通邊條線啊。咁咧如果有咗佢咧就會即係好方便，佢反應都好快嘅。有啲萬用錶咧嗰個測試導通嗰個功能咧就會慢啲嘅，即係你差唔多你掂咗落去之後咧，佢係要等1秒鬆啲佢先至會響或者唔響嘅。而呢一個咧，差唔多咧就佢即刻都會響，只要個電阻係低過30盎嘅話咧，佢就會響噶啦。咁譬如話呢個咧攞嚟度呢個液管啊、LED 啊，咁咧都幾好用嘅。嗱，咁如果想知道呢一點同呢點通唔通啦，即刻試到。
呢點同呢點通唔通咧？因為大家都係地，所以就通嘅。因為如果我用萬用錶嘅話咧，咁咧就兩支筆針咧，你一定要好純熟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其實都好難可以即係靈活咁樣喺啲 SMD 嘅線路板上邊咧去進行測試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你用標針純熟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好易可以用得到嘅。但係咧，因為支標針有時啲位置比較粗咧，你落去呢啲咁嘅位咧，其實有機會就揩到隔離嗰啲元件嘅。咁所以就有咗呢個咧就會方便。咁同埋都細啦，我唔需要話有個錶喺度阻住我做嘢啦。咁佢另外有一樣咧，就係佢可以照用翻標針嘅。咁佢就送咗一對標針俾我。咁係點樣用嘅咧？其實都幾白痴嘅，就係插喺呢個位置，咁樣去試嘅。睇落係咪真係好核突咧？咁其實咧，以呢個咁嘅價錢100蚊鬆啲，咁係抵玩嘅。不過咧就練好啲指力啦。